潮興台模，大眼130%。呢間向銅鑼灣專賣台灣化妝品嘅樓上鋪，店內一系列化妝品都由台灣引入。而家請 Jonathan 教我哋點揀假眼睫毛之餘，學埋點黐得靚。咁咧黐假眼睫毛之前咧，一定咧要記住咧要搽一條又黑又幼嘅眼線。好啦，跟住然後咧我哋咧就喺度鉗翻攣個睫毛先，跟住我哋咧就會用個膠水啦，沿住個邊啦。咁我哋先咧定咗個眼尾嘅位置先啦，跟住沿住嗰個眼線一路咁樣黐埋上去就得啦。跟住咧，我哋會將真嗰個睫毛咧同假嘅睫毛咧用呢個鉗咧就鉗翻埋一齊。跟住落嚟咧，我哋會黐埋下睫毛嘅。咁啊，黐下睫毛之前咧就要先搽睫毛液先嘅喎。咁跟住咧，我唔會話黐晒成副嘅，咁我會黐一執仔喺後面眼尾嘅位置。對眼即時有大眼效果，上下睫毛都黐，對眼睇落感覺大咗1/3添啊！不過如果你想再誇張一啲，同埋再睇落濃一啲嘅咧，就用呢一隻台灣最流行嘅尖尾款啦。